珠海市區啊，首期10萬蚊就可以攞低一線關口物業啊！呢啲正係一線關口物業嚟㗎。對面咧就澳門賭場啊，可以睇到一線豪光光景，步行500米就可以到達關口㗎啦。咁今日呢套單位咧係143方，做到4房嘅，3個廁所。咁呢邊入到門口一個主務門啊，同埋啲下櫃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呢邊嘅話，一個長輩房或者主人房都冇問題嘅，因為佢有套廁嘅，入邊乾濕分離。而家所見即所得啊，呢個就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呢邊客廳開間去到4米咁闊落噶啦，咁呢邊就餐廳、廚房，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啲吊櫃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呢邊嘅話，呢邊望出嘅方向咧就係嗰個華發商都噶啦。揸車嘅話，大概3分鐘時間就可以去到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呢個地點。咁呢邊嘅話，休息區，呢邊有間客房，連接7邊露台嘅。咁呢邊嘅話就公用洗手間啦，3連式嘅。咁呢邊有間兒童房，同樣一個好靚仔嘅採光面啊。咁最後一間咧就主人套房啦。可以睇到成屋嘅嗰個護牆板都係幫你做好嘅，有飄窗係咪先？咁呢邊嘅話，乾濕分離洗手間，而家首期10萬蚊就可以攞低啦。有興趣嘅話，揾陳探長攞詳細資料啊！